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今集咧近近地嚟呢一個嘅東莞常平鎮啊，去睇下我今次咧玩咗啲咩，食咗啲咩啦。一上車咧，今日非常之大雨啊！沿途行過去咧，上車嘅時候咧都濕晒啊，非常之大雨，但係都 OK 嘅。一上車就有各種嘅頭位，有一啲嘅花生糖零食，一啲嘅紅鯪魚啦，呢個嘅炸魚仔啦，跟住仲有呢一個嘅芝麻夾心海苔啦，仲有呢一個嘅老香黃陳皮 OK 嘅呢個。跟住咧轉眼間就到啦，因為非常之近。第一站咧食呢一個嘅太原閣呢間嘅泰式嘅餐廳啊。呢一度咧係食泰式冬陰功火鍋㗎，咁啊4人一台啦，我哋2個加人哋2個啦，跟住之後又有個泰式嘅沙律啦，辣辣地嘅 OK 嘅，檸檬茶就係得一壺啦，跟住有個河粉啦，跟住呢一個咧係一個清湯雞肉版本，因為我哋唔食牛啦，咁所以佢同另外2位姐姐一樣咧，都係一齊轉咗做呢個嘅雞肉版本，但係咧就變咗冇咗呢個清湯啦，跟住呢個係牛肉炒飯嚟嘅，但係我哋唔食牛咧，佢就最後換咗一個普通嘅炒飯。今次咧主打係食六國風味，所以對我嚟講咧，佢嘅宣傳片係非常之吸引啦。咁所以我都好想睇下佢哋嘅六國風味到底係點。但係啱啱咧嗰個泰式風味咧，我就覺得爭咗啲，因為我咧係冇體驗到呢個冬陰功火鍋嘅，咁所以我就覺得有少少失色咗啦。翻到落嚟，我哋今日嘅日豪國際酒店。樓底咧非常之大啊，非常之高啦，望落咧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啊，仲會有個咖啡室啦，但係要自己俾錢買嘅。7樓就係泳池同埋健身房啦。但係如果你想按腳嘅話咧，就送咗20分鐘嘅俾你嘅。一齊睇下間房先嘅。今次間房咧都係偏一啲中式懷舊啲嘅風格，但係咧入邊咧佢係幾光猛啦、企理啦，都乾淨嘅。雖然咧佢有浴缸啦，但係我哋2個都係唔浸浴嘅人嚟㗎，所以咧其實對我嚟講有同冇都冇乜分別啊咁樣㗎。加上咧，其實喺呢一度，我覺得咧呢一個團嘅佢個時間咧都唔係話十分充裕，但係咧佢又係有啲忙，係忙於去食嘢咁樣咯。想知繼續睇落去先。出邊咧嚟到呢一度個床咧都係非常之夠大啦，但係當然如果同匯華國際咧，佢係真係冇得比嘅。呢一張咧都 OK 嘅，咁啊環境啊、地板啊呢啲全部都係升級過之後嘅房嚟，咁所以我啊覺得都 OK 嘅。咁啊仲有啲枕頭啊，有啲雪櫃啊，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將一啲凍嘅嘢啊，想雪凍嘅嘢就擺落去先，咁但係記得拎翻出嚟，因為佢喺個櫃嘅入邊。咁啊其他嘅配套咧都係一般應該有嘅嘢就有㗎啦。我參加呢個團嘅原因咧，都係為咗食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行程上咧，佢咁早翻到嚟酒店咧，基本上我就真係覺得冇行程，亦都咧你係附近咧酒店附近係冇乜特別㗎。咁佢附近呢度淨係一個街市，需要行大概10分鐘左右，就係一個我之前去過嘅街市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呢一家嘅時間，我哋翻到嚟酒店大概就係1點3、1點半左右啦。咁啊，附近呢一個嘅木輪市場咧，喺1點半嘅時候咧，其實基本上全部都已經係午休啦，咁啊基本上咧係冇乜嘢，咁就係個真係一個大街市，有啲海鮮檔啊，海鮮檔冇乜收工嘅，跟住但係其他嘅嘢基本上都係收晒工啊，咁所以你想買嘢想行咧，基本上都係冇嘢嘅。咁啊商場咧就要打車嘅，嚟到我哋3點3下午茶，今次咧係食呢一個嘅馬拉風味啊，佢呢個奶茶咧好重奶味，但係非常非常非常之甜。咁啊如果對我嚟講可以自己落糖咧，會更加好，但係佢夠熱嘅，咁啊奶味都 OK。我自己本身唔中意飲奶茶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甜咯，但係 OK 嘅。跟住咧就會有啲餅仔啊、啲糕點啊，呢一個餅我就冇試到啦，因為其基本上我就唔係十分餓咁，所以咧我就覺得唔使食太多嘢啦。跟住呢度有個蛋糕仔，有一個叫做黑棗味嘅，但黑棗味我驚甜就冇試。另外一個猴頭菇味同埋呢個馬拉糕咧，我就拎咗嚟試，我哋2個人分一份，咁都 OK 嘅。要做一個下午茶，有個馬拉糕，有杯奶茶仔飲下都可以啦。咁啊5點出發咧，又趕得滯，咁所以我哋就冇去商場啦。嚟到我哋7樓睇下呢個健身室啦。咁啊健身房啲人都 OK 嘅，佢哋都好好啊。咁佢話你可以入去睇下、行下、影下咁樣㗎。跟住咧就有呢個嘅泳池咧，但係我唔識游水，咁所以咧我都係冇乜人嘅情況下，我就影俾大家睇下啦。有泳池嘅。
咁啊5點鐘出去嚟到呢個嘅天虹商場，咁啊天虹商場我都嚟過非常之多，咁啊佢有個大啦，但係呢度有一間飛烤物料咧，我係第一次嚟食嘅啫。之前咧其實見過，但係就冇乜團餐嚟啦。咁今次終於有機會啦，食呢個韓國嘅風味燒烤，即係韓燒咁樣啦，咁都 OK 嘅。咁佢選擇品種都多。呢一度嘅咧有個牛肉粉咧，佢係自己去滾咗啲牛腩，你可以用嗰個牛腩嗰啲肉咧去落一個豪華版嘅杯麵，但我自己唔食牛，咁所以就冇辦法試得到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非常之有豬腳粉嘅話，一定會試咯。我覺得幾特別嘅。跟住另外咧，而家咧係好少會有樽裝水去拎啊，咁所以咧，對於我又唔係好飲其他咁甜嘅嘢，我覺得如果有支裝水咧就會好啲。佢呢度係咁樣沖出嚟斟，我就覺得一般啦。咁啊呢度係有火鍋同埋呢個韓燒加埋嘅，咁所以咧咁佢嘅選擇品種咧都覺得 OK 多㗎，佢啲調味啊嗰啲各方面啊都 OK， 食完咧就唔會話好口渴啊，咁樣都叫做選擇係 OK 多㗎啦，我覺得係幾 OK 㗎啦呢一餐，即係可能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呢一個環境除咗個支裝水之外，我其他覺得都 OK 嘅。咁佢有啲冰鎮嘅飲品，但係佢唔係好夠凍嘅，但係我覺得個重點唔大，咁其他肉類咧都算係幾新鮮啊！即係望落去咧，你都係會唔似嗰啲合成肉啊。咁啊，整體上嚟講咧，你見到一啲樣幾靚嘅，我都覺得會試，我都覺得好 OK 嘅咁樣。跟住佢最好咧就係有埋去寫俾你聽係咩嚟啦。呢一個飲品咧偏甜嘅，我拎咗杯普通嘅檸檬茶，但係如果加啲水，我自己加咗水就 OK 啲，冇咁甜，好啲嘅。不過咧，下晝我哋唔係食得太多，嚟到呢一度嘅時候，我有啲肚餓啊，所以都即刻攞咗呢一個嘅壽司。咁佢嘅味道確實係唔錯，啲水果都係新鮮嘅。不過就即係品種選擇，我覺得係合格。呢間其實算 OK 好食嘅。咁你見我哋咧都係燒下啲韭菜啊、一啲肉片啊、火鍋，我哋基本上都係烚一啲蔬菜類嘅。咁啊甜品都 OK 嘅。其他有就冇乜食到啦，咁但係都 OK 嘅，係叫食得好飽咯。因為咧我哋就時間唔多啦，咁我就冇去自己去商場行啦，咁我哋跟車翻咗去啦。9點鐘咧嚟到我哋嘅宵夜自助餐啊，咁佢呢一個咧係越南粉嚟嘅，佢淨係得牛肉，咁所以我哋兩個都唔食牛肉咧，所以我哋就冇去試到啦。咁啊，但係佢又冇其他嘅配菜揀，咁所以我哋都係唔試啦。咁啊，但係第二日問翻啲團友咧，原來都冇乜人走去試啦。我哋團咧15個人，基本上佢哋都異口同聲都係話冇食呢一個嘅宵夜，所以唔知佢點啦。咁啊嚟到我哋早餐啦，依然係呢個嘅粉麵檔啊，佢今日咧呢一餐嘅風味咧就係呢個嘅海帶味噌湯，咁我就都有少少期待嘅，咁睇下佢，我會覺得咧即係可能沖出嚟嗰啲都唔會好差咁樣啦。咁啊其他嘅粉咧我都冇乜試嘅，呢一個腸粉咧我見佢即刻拉出嚟咧，咁熱辣辣咧我都試咗呢個腸粉，我自己係幾中意食腸粉，咁所以我都覺得咧呢個都唔錯嘅。咁啊都係錄下呢啲有個湯嘅物體。跟住咧，其他就係我最愛嘅糯米燒賣啦，都好多嘢都啱我食，咁所以即係你唔係話要求高啊，亦都唔係話俾好多錢嘅團費啊，我覺得佢呢個嘅價錢喐係冇呢一個嘅行程之外咧，咁啊其他嘢其實都可以好 OK 嘅，對我嚟講，呢個團費咧就係299，但係咧佢係包咗你車啦，包咗你食啦，食咁多餐，食咗7餐喎，咁啊仲有唔同嘅風味，雖然好唔好食啊，其實係個人嘅口味啊，見仁見智啊，咁但係我覺得咧呢個價錢其實都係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貪心少少，我就想多一個行程，即係唔係一啲即係你自行去嘅行程啊，自己行啊咁樣嗰啲咯。咁啊其實行咗一圈，我先發現咧，佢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麵豉湯，但係咧佢嘅海帶咧就我食過個口感，覺得係有少少膠膠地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呢個係咁多餐之中最差嘅一餐，即係我覺得佢係好中式，但係佢中式都唔緊要，佢個海帶係口感有啲怪怪地。咁啊嚟到最後呢個咧中午餐咧嚟過呢間酒樓我都嚟過啦，但係今次咧就俾一張15人嘅大台我哋啦，咁樣去享用呢個點心宴啦，係中式嘅。呢度咧加咗一個嘅新加坡口味，佢係一個奶茶嚟嘅，順便就俾埋我哋即喺呢一度。
咁啊，跟住咧，今次咧雖然係15人，但係我哋自己其實就覺得麻麻地。我同另外一個叔叔都覺得咧，15人嘅一台我哋真係麻麻地啊，因為咧你想夾嘅嘢，佢轉得過嚟，你已經係俾人攞晒咁樣。雖然佢係任食嘅，但係咧佢係你攞完即係食晒啦，去清晒咧，佢先會幫你再加每件去加啊咁樣。咁所以我又覺得，佢雖然係寫住你任食，但係咧基本上佢係出晒所有一啲嘅飽嘅嘢，然後咧先有啲點心啊咁。但係咧好出奇，雖然咧我哋唔知係咩原因啦，所以有今次咧我哋15人，但係食剩咗非常超多嘅嘢。大家咧都冇用公筷添，我發覺，即係我係剪片嘅時候先發覺，原來好多人係冇用公筷。佢夾完出邊嗰啲咧，又食完之後，你又再夾翻出邊嗰啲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嘅旅程之後咧，我係病咗一段時間啦，而且咧我亦都係發覺咧，同我哋一齊出遊呢個嘅同一架車嘅導遊都係一齊病咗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真係要注重衞生。而家咧菌咁多咧，咳又冇戴口罩，好多人咧病咧，你又唔注重衞生嘅話，基本上咧大家就會交叉感染。即使咧我喺架車度係有戴口罩，但我都覺得咧，即係一齊咁樣食飯咧，大家冇戴口罩下，其實都係容易感染嘅。咁啊，呢一個係最後一個點啦。嚟到我哋最長嘅扶手梯，但係咧其實我又冇乜興趣，咁所以咧嚟到呢度，我多數咧就係去呢個嘅超市行下咁樣咯。但係呢個超市咧，基本上我都係已經行過啦，咁所以其實對我嚟講係冇乜嘢買。條片咧就到呢度完啦，多謝你支持。如果中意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免費訂閱我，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想講嘢可以留言或者分享俾你去玩去食嘅朋友睇睇。我哋下個禮拜翻嚟再見，拜拜。